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Jimmy Ho今日同大家嚟到大統華超級市場呢一度啊！端午節咧就到啦，我 Jimmy Ho 都嚟大統華呢度買翻啲粽食下，應下節先。過去嘅25年呢，我都有嚟大統華幫襯佢哋買粽食噶，因為大統華啲粽呢價錢又合理啦，而味道呢又正宗啦，都似我細個時喺香港食到嘅味道。一路以嚟咧，如果我想食廣東嘅蛋黃肉粽啦、鹼水粽同埋果蒸粽咁咧，我都嚟大統華呢度買㗎。除咗呢啲傳統嘅粽之外咧，而家大統華咧都推出咗一啲比較新穎啲嘅粽，好似呢一個七龍珠霸王粽，同埋呢個香辣小龍蝦粽，仲有呢一隻東坡肉瑤柱荷葉粽。粽嘅種類之多啊，簡直就係五花八門啊！而家端午節就到啦。大統華咧仲做緊一啲咧推廣呢啲粽嘅活動，喺2025年6月1號之前，每買6隻咧就有8% 嘅折頭，仲送一個端午節嘅禮物袋。如果喺2025年6月1號之前咧買多過10隻嘅話咧，有9折，仲有呢個保溫袋送㗎。呢個優惠咧喺門市同網上邊咧你都可以有㗎。咁我都買咗幾隻粽翻嚟試下。咁我又買咗啲咧比較傳統啲嘅廣東鹹肉粽咁樣啦，咁同埋好似嗰個鹼水粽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又咧買咗啲譬如新款啲嚟試下，好似嗰個七龍珠霸王粽，同埋咧嗰個辣龍蝦粽。咁我真係好 excited 啊，想試下啲咩味道。咁嗰啲粽咧買咗翻嚟之後咧，咁佢實未熟㗎，你要整翻熟佢嘅。咁通常都有3種做法啦，一係就煮啦，一係咧就煎啦，煎就香口啲啦，或者咧其實最好就係蒸啦，蒸咧就可以保持翻個粽裏邊啲原汁原味啦。咁喺 freezer 度拎出嚟咧，蒸大概半個鐘頭度咧就食得啦。咁啊，首先試下佢呢一隻七龍珠霸王粽先啦。哇！呢隻七龍珠霸王粽，你睇下幾靚幾柔潤啊！咁點解叫七龍珠霸王粽咧？因為咧佢裏邊咧應該係有7隻嘅鹹蛋黃㗎。見唔見到啊？好多鹹蛋黃啊！我最中意鹹蛋黃啊！隻鹹蛋黃都咁大隻嘅，咁柔潤㗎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啲糯米啊，又好軟熟，好煙韌，啲肥豬肉。好香啊！呢個係好高質素嘅粽啊，食過翻尋味啊！佢咁大隻粽咧，我一個人咧都唔一定食得晒啊，我嚟同屋企人分享咧就最適合啦。跟住落嚟咧就試一隻香辣小龍蝦粽。你可以見到咧，佢有個三盤有啲小龍蝦嗰啲，見到喺出邊你見到啊，好多隻呢啲蝦同小龍蝦喺度噶。佢呢一隻咧辣嘅小龍蝦粽咧，好香啊，辣辣地嘅味同埋好香嘅荷葉味啊，少少辣辣地，但係咧佢又唔係話真係好辣，咁有啲木耳咁樣啦。咁嗰啲小龍蝦咧好彈好香啦，同埋好香嘅荷葉味啦，即係話越食越開胃啊！跟住落嚟呢一隻咧就係東坡肉瑤柱荷葉粽啦，好香嘅荷葉味啊！呢一隻粽都好大隻嘅，都幾巨型下。咁一切開去咧，呢一隻粽咧裏邊咧有肥豬肉啦，最特別咧就係喺度仲有冬菇啦。同埋咧，佢係話有栗子啦，有鹹蛋黃啦。哇！仲有成隻日本乾瑤柱喺度啊，見唔見到啊？
試下個菇先啊嚇。好大隻啊，好香啊！試埋乾瑤柱，唔錯啊！嗰啲糯米，有栗子，好多唔同嘅 texture 啊，肥豬肉啦、冬菇啦、乾瑤柱啦、糯米啦，喺個口度咧，好似一個俾一個好嘅經歷，一個 adventures 咁樣啊！大統華咧有咁多種唔同嘅粽咧，真係一日午餐食粽都咧食極都唔厭啊，真係又唔會覺得悶啊！如果你咧係想食翻一啲比較傳統啲嘅粽咧，佢哋呢度咧，譬如都有啲傳統嘅鹼水粽啊，同埋咧果蒸粽啊咁樣噶。鹹肉粽，咁裏邊咧有鹹豬肉啦，同埋有隻蛋黃噶，有隻蛋黃喺度噶。呢個鹼水粽裏邊咧，你睇下幾多蓮蓉啊，落足料噶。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咧，就係我覺得大統華咧啲粽咧真係味道好好啦。咁同埋咧，佢真係款式真係好多啊。咁你可以轉唔同嘅口味食極都唔厭。咁價錢咧又相宜啦。咁我向大家極力推薦㗎。端午節就嚟到啦，快啲買翻隻應下節啦！